我哋嘅鱷魚肉嚇。咁呢個鱷魚肉咧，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哋嘅南北杏鱷魚蓉燉骨啊！嗱，你睇清楚啦。啊，好正！你可以加雪梨乾嘅。如果你咳到曲街敗巷嘅，食過嘅可唔可以連上嚟講講啊？嗱，呢個開開心心啊！咪濕紙巾，開開心心嘅。係啊，我哋個鱷魚肉好唔好啊？好食，又一煲又容易爛，係咪啊？啊，我哋個鱷魚肉咧，佢真係好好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好。你已經係冇辦法去形容噶啦。佢點解好咧？因為佢功效好，佢功效好。我女上次咳，我就煲啲鱷魚肉，俾啲南北杏，跟住俾啲腐乳菌。係啊，南北杏、腐乳菌加埋我哋嘅。你有錢買壯貝嘅，你買壯貝；你話唔夠錢嘅，我加個平貝落去。係，佢真係好好，我唔係同你講。我俾壯貝，因為我買到有壯貝。係啊。係啊，咳好快止咳啦，好快嘅，佢係好快止啊，佢係好快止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鱷魚肉咧，你自己查查，對哮某、喘某佢都好噶。對於我哋嗰啲窮唔窮啫，咳到好犀利，多謝你啊！呢個一話你話去煲湯俾我多謝晒你，唔使啦，順便食個咩就得噶啦。嗰個鱷魚肉我1分都唔賺，好唔好？好，1分都唔賺，按翻100幾多？188，88啊！180啊！係因為佢升咗價啦，鱷魚肉已經升咗價啦。係啊，我同你講，佢已經升咗價噶啦，個鱷魚肉咧下一次咧就下一次咧要升到218蚊啊！下一次要升到218蚊，因為鱷魚肉原價已經升咗啦，係升到218蚊啊，係優惠價都係218蚊啊。咁完之後咧冇辦法嘅，市場升就係升㗎。咁呢一批鱷魚肉，你哋願意嗱？你哋唔好出聲喎，你哋願意去留低嘅你就留，唔願意嘅你下一次咧，如果你想買真嘅鱷魚肉咧，就只能夠係218蚊啊。你記低呢個數啊，阿 Coco 叫你記喎，梁仔。係218蚊，係1分都冇得平嘅咯喎。但係今日佢之前因為呢批貨係之前收落嚟嘅，所以咧就按翻188蚊188蚊俾你。阿 Coco 話198都唔得今日，但係我都即係因為我自己都要入院啦，所以想要嘅朋友仔，你哋咧打個1啊嗱，因為咧218蚊減到188蚊係幾多啊？幫我計下。218減188嘅話，相差30蚊。相差30蚊㗎啦，相差30蚊㗎，我唔冇呃你哋㗎，真係218蚊㗎。嚟，你幫我上住，你幫我睇下而家仲有幾多份？係咪48份定49份嘅？剩翻48份。48份。嗱，你準備好咯喎！1、2、3，上車。上咗。如果啱啱有買我哋嘅腐乳菌嘅話，就可以加埋我哋呢個鱷魚肉一齊落去煲湯。嗱，你寧靜，你揾我做乜嘢？寧靜。冇嘢，我又想講下你鱷魚肉啫，即係止咳係幾好嘅。點煮？你點煲啊？煲腐乳菌啦，又買咗腐乳菌同埋嗰啲南北杏。你講下佢有咩好啊？止咳啦！我年前嘅時候咳到即係講嘢講唔到啊，煲咗燉咗2次，我係燉嘅，燉咗2次之後，跟住好。我哋有個燉盅嘅，你有腐乳菌，你低個排骨落去嘅，佢好好飲嘅。我真係瘦肉同埋鱷魚肉咁樣燉啦。好好飲嘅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好飲嘅啦！呢個珠海妹咧，佢又要連咪啦，好好飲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真係好好飲啊！咁清甜嗰啲湯啊，係好甜啊！煲出嚟，我上次拍咗個腐乳菌，又送啲南北杏同埋個平貝俾我，我都攞嚟煲。我年前咳到我肺都甩埋啦，依家好翻好多。我煲咗2、3次飲。真係好嘅，你攞嚟燉，你有個燉盅嘅，你上次買燕窩買剩嘅，你攞嚟燉。你可以問下188蚊，你相差30蚊嘅，因為個鱷魚乾佢係升咗價㗎，係升咗價㗎，唔係呃你嘅，我都好難開口啊！阿 Coco 話行情係咁樣就係咁樣㗎啦，攞貨價係咁樣，就執你個快遞費幾蚊雞，你話幾個快遞費都唔俾我賺，佢就唔做啦，咁你冇辦法，所以只能夠今日嚇幾多克半斤啊！半斤煲得好多次㗎啦，我又買咗第2次啦。冇喐咗啊 Fanny， 你買啦，你買1斤啦，你買1斤放喺急凍裏邊啦。如果唔係嘅，我到年中我哋嘅鱷魚肉都係218蚊嘅。今次仲有冇腐乳菌啊？腐乳菌喺2號連接份，我哋嘅鱷魚肉剩翻28份，你可以買1斤啊，可以買1斤，真係可以1斤啊！你1斤等於幾錢啊？188蚊乘以2，等於360蚊。係390幾蚊，佢都唔使喎，60幾蚊啊！你個計算機嚟㗎嘛76啊！你自己睇睇嗱，188蚊乘以2，佢376蚊。我喺南北響嗰度買佢700幾蚊1斤。我呢度我係唔賺錢嘅，賺你幾蚊雞嘅快遞費。阿 Coco 唔係我啊，我得你5毫子1蚊㗎咋。咁你都覺得抵啦，大佬啊，你都覺得抵啦呢個咁樣嘅。咁你點解唔買1斤咧？你放喺急凍咧？點解要等到升到30蚊先咧？咁多人咁，即係個喉嚨唔舒服，啱唔啱啊？我真係喉嚨唔舒服，好好用㗎，咳真係非常之好用，加埋嗰個壯貝。係啊，你冇壯貝就平貝咯，都好嘅。我買咗幾次壯貝啦，因為我啲小朋友一咳我就俾壯貝佢，一咳就係煲壯貝咗。你鱷魚肉煲西洋菜可唔可以啊？點解你唔煲南北杏咧？佢好好飲嘅，佢真係好好飲嘅，唔係講啦，煲西洋菜就19份，剩翻19份啊！我嗰個鱷魚肉剩翻19份。你買1斤啦，你買1斤啦，佢好抵嘅，剩翻19份咋？我而家睇下剩翻幾份啊？唔係剩翻19啦，而家剩翻15份啊，15份啊，14份，你幫我睇住喎。因為後邊平唔到噶啦。咩啊？後邊218蚊啊，218蚊啊，剩翻幾份啊？升30蚊咁多啊？唔係，佢係攞貨價升到咁貴啊！佢係攞貨價升到咁貴，攞貨就咁啊！呢個華資你話我跑2份，而家又交多1份，請一齊記，我唔知道你邊度喎，睇睇喎。嗱，呢個朋友仔嗱，你話你話55咧就冇噶啦，生嘅55你自己計下啦。你55咧，我唔知你咩地方啊？咁你自己計下圍到幾錢1斤嘅？你曬乾佢，
你曬乾佢，我哋依家片晒生肉嘅喎。係呢個原始生晒嘅。你睇下呢啲肉碎係壓出嚟嘅喎，嗱我同你講喎，你新鮮㗎，我呢啲係生嘅喎，你睇清楚喎，睇清楚。純姐5個人一次就煲一片就得㗎啦，我哋冚家都係一次煲一片。你一片仔你咁多你就得啦，你咁擘開佢咁多就得㗎啦，咁多就得㗎啦，你睇清楚嚇，你睇清楚啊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剩翻11份啦係嘛？有10份啦，剩翻10份。10份。我哋平時煲咁多啲就夠㗎啦。8份。